如果嗱我怪錯咗你嘅話，我同你講聲對唔住3000，你可能咧都真係一個咧虔誠嘅教徒，你真心想幫我3000可伯嘅。如果係嘅話，你即刻收手，唔好再將你啲料俾阿光頭花生，因為光頭花生係一個賤人。如果阿3000哥、阿 A 倫哥你冇份嘅，只不過係俾阿光頭花生擺咗你上台，係嘛？將你啲料咧爆出嚟。嗱，你冇份分錢嘅，咁我怪錯咗你，我同你阿 A 倫哥即係3000講聲對唔住，阿柱仔真誠向你道歉，對唔住。你問過阿可伯未啊？可伯係咪親口同你講要公諸於世啊？仲有啊，可伯嗰5個仔女係咪想你將呢啲嘢公諸於世啊？你而家就話唔去公佈嗰個葬禮具體個安排，係為咗保護可伯啲仔女嘅私隱，咁你又將人哋個老豆同佢講嘅遺言公諸於世？哇！你份人都幾乸矛盾嘅喎，講嘢前言不對後語喎，幾違心嘅喎你，幾虛偽嘅喎你真係好虛偽啊！光頭花生，名利雙收，賺咗錢賺埋明星幾好啊！但係唔係個個都好似佢哋咁白痴啊嘛，花生，我哋有眼睇㗎，所以你哋唔該啲花生粉清醒下啦，呢啲唔係叫呃流，唔係叫呃流量，叫乜嘢啊？呢啲叫呃流量氹課金。因為有呢隻咁嘅光頭花生，就派阿光頭3000就埋可伯身，就攞到好多獨家料。咁啊喺可伯最後嘅歲月，佢仲唔放過可伯，一樣攞佢啲料出嚟做獨家。咁跟住咧，佢仲鬧緊我㗎嗱，因為琴日咧，我琴晚先得閒，半夜3、4點鐘搞掂條片，擺咗上 YouTube。我早2日咪又講呢兩隻咁樣嘅賤人嘅。即係為咗流量，為咗錢咧，不惜去食人血饅頭，不惜去出賣可伯嘅私隱，不惜去將可伯嘅所有嘢公諸於世嘅。咁我擺咗上 YouTube 之後，佢哋就留意到啦，就開始今日又開直播嘅時候咧，就喺度咧邀引我，佢唔夠膽正面回應我。係啊，我話明俾佢聽嗰日，我2月21號2月11號河馬開庭，我係會去開佢波嘅。係單打我冇錯，咁咧佢劣㗎，因為阿門話開佢波咧，咁佢咧就唔劣㗎，阿門老啊嘛，腳步浮浮咁樣，佢唔驚啊嘛，我唔係啊嘛，我後生佢咁多，我把聲我都嚇窒佢啦，拋窒佢啦，啱唔啱啊？咁跟住咧佢就出嚟講，即係佢又幫我改個名啦，叫唔知係咪講我咧？佢話有個人叫大陸公廁。大陸公廁啊！嗱，佢用咗大陸2個字啦，因為而家香港講大陸2個字咧，其實有少少唔係咁尊重我哋內地人㗎，所以我哋都要改口，唔好講大陸啦，我哋講內地㗎，明白嗎？好，唔緊要，個問題係佢唔認衰啊嘛，佢唔知衰啊嘛。你諗下啦，阿可伯嘅遺言，所謂遺言，一個鬧河馬嘅，一個同啲子女講，好想見翻啲仔女嘅，佢嗰時未死啊嘛，係咪？咁有個網友我唔記得叫咩名啦，鋪衣定咩？我唔記得有個網友叫咩名？喺花生台做直播嘅時候，花生台都擺咗佢條留言出嚟，我俾你哋睇過啦。我揾唔翻啊！佢自己講出嚟噶嘛，讀出嚟噶嘛，就話佢食人血饅頭，就話佢咧就我睇下先啊，老千花生支持阿門玩殘老千花生。哦，呢個好似係呢個叫 POE Lam 啊，呢個網友就話阿光頭花生漏口花生個老婆以前喺中國城做小姐，係嘛？咁啊跟住嚟講咧就點樣啊？同啲客人做得義人運動多，跟住嚟講咧就搞到而家冇仔生咁樣，即係鬧佢啊嘛。咁啊講到一樣嘢㗎，講到乜嘢咧？各位就係講到柱哥把聲都震住光頭花生啊嘛，我驚佢有牙，隔住條馬路佢都驚啊，腳震震啊，腳震震。眼光光頭暈暈，我報警啊咩？你再講啊！我報啊！我等你啊！唔報正衰仔啊！光頭佬花生，驚你有牙。好啦，講返先，唔好意思啊。柱仔惡起上嚟都會好惡㗎，串起上嚟都好串嘅。我喺 YouTube 嗰條片下邊有啲人留言啊，你冇喺香港交稅，即係話我啊，你對香港冇貢獻嘅。你唔好講嘢咁大聲，扮晒大佬啊！即係話我乜要喺香港有交稅先至可以講得嘢嘅咩？吓？咁你又點知我冇交稅嘅？我交唔交稅使唔使同你 report 啊？你係邊位啊？稅務局啊？
十下我冇貢獻你有啊？香港我冇貢獻你有啊？十懵食甜筒，呢啲唔講啦嚇。即係咧，佢始終咧，柱哥大哥係財技喎，唔好咁講，唔關呢樣嘢事。咁佢即係啲人始終咧就俾阿花生洗咗腦啊！佢以為花生係好人啊，佢以為阿3000係好人啊，不斷潛移默化。你點會好人啫？你好人你就唔會喺阿伯臨終之前阿伯講錄音出嚟。阿伯係同啲仔女講嘅，佢想見翻啲仔女。你有冇喺阿伯在生嘅時候將呢段錄音放出嚟，勸阿伯啲仔女翻去睇阿伯最後一面啊？你有冇啊？光頭花生有冇啊？3000，哎呀，我唔記得咗啊！或者佢哋話：哎呀，唔係啊，我揾咗佢哋啊，佢哋冇覆我。係啊，我當你第一唔記得咗，咁你正趴街啦，講大話啦，係嘛？唔記得咗就第二，我揾咗佢哋㗎啦，揾唔到啊，揾唔到你幫佢錄乜嘢啊？如果你揾唔到佢啲仔女嘅，你幫阿伯錄嚟做乜？好啦，你揾到佢啲仔女啦，即係嘛？咁你揾到佢啲仔女，你點解唔俾佢啲仔女聽？跟住阿花生同埋3000就話啦。你個咁樣嘅咩喺大陸公廁啊？叫我咩大陸公廁啊？你點知我哋冇俾佢啲仔女聽啫？咁有冇俾啊？有定係冇啊？如果有，你點解仲要播出嚟俾全世界聽啊？陷佢啲仔女於不義啊！即係話佢啲仔女個老豆瓜啦，都唔見佢最後一面，係咪咁咧？拱佢啲仔女出嚟俾人批鬥啊！冇俾到，佢哋唔俾，佢哋冇聽，你更加唔應該播出嚟。你一樣陷佢啲仔女於不義，對可伯有咩幫助啊？咁樣叫做對阿可伯好啊？你收皮啦！阿光頭花生，阿光頭3000，啲人仲喺度，今日佢仲喺度講我啦。第二件事，即係佢個林，人哋有句説話叫人之將死，其言也善，係咪啊？阿可伯都就快走咯嗰陣時。哎呀，唔好同我講嗰啲嘢住啊！咩炮腳嗰啲晏啲先啦，好嘛？嗰豬肉翼啊嘛，晏啲先唔講呢啲住。我哋而家唔賣嘢啊，講下古仔先得唔得？各位大家評下道理啫，大家憑心而論嚇，講下道理冇所謂嘅。你哋覺得我講得錯都得㗎，你可以鬧我嘅冇所謂嘅。呢個公開場合，嗱呢一段我又擺上 YouTube， 好唔好？嗱大家評下你。如果光頭花生同埋3000真正對可伯好嘅，點會咗可伯嗰段錄音遺言出嚟之後，可伯係啲仔女過去見翻佢嘅？你有冇俾呢段錄音俾佢啲仔女聽喺可伯生前？有定冇？我不管你有定冇，你都唔應該將佢公佈出嚟。你咁樣叫幫可伯咩？你咁樣叫幫佢啲仔女咩？所以有啲人話：哎呀，阿3000咧應該係啲仔女咧安排喺可伯身邊照顧佢嘅，因為佢哋咧怕啲媒體，怕咗啲 YouTuber， 就嗰5個仔女就唔想出面，所以就叫3000嚟到代勞，我代你老闆。如果3000係佢5個仔女嘅人，佢點會將人哋嘅老豆嘅消息係咁發俾啲網台，發俾一個網台啊，就係花生啊、獨家料啊，跟住加巨量嘅課金同埋廣告費啊，問下佢賺咗幾多黑心錢啦，食咗幾多人血饅頭啦，花生同埋嗰個咁嘅3000賺咗幾多無量錢啦，咪而家攞個皮靚嘢出嚟，話幫阿可伯搞喪禮已經，哇，簡直係再聖人啊！係咪啊？哦，簡直即係功德無量嗰啲人話佢有冇搞錯啊？即係阿歡哥攞住碌炮喺街頭砰砰砰砰砰砰砰，係咪啊？呢度搶呢度就搞幾個億，嗰度搞幾千萬，最後捐50蚊去紅十字會，跟住就叫做乜嘢啦？叫做聖人啦，功德無量啦，用下腦啦，你哋嗰啲花生粉。其一。如果佢係仔女嘅 friend， 佢係宜得呢單嘢有咁低調得咁低調，可伯成件事唔好話葬禮啊，係乜嘢都要低調。你冇可能將佢嘅消息食咩藥有咩病去爆俾阿花生聽，阿花生就爆獨家出嚟，跟住又派啲2手飯3手飯俾呢個網台嗰個網台嗰個網台，嗰個網台就話多謝有台花生哥，多謝佢啊，哎呀俾啲一手爆料出嚟，哇佢真係好啦，咁跟住自己就名利雙收。呢啲仲唔係叫食人血饅頭，食乜？呢啲叫乜嘢啊？
認唔認同啊？認同柱仔講嘢嘅打兩個字認同。名利雙收，賺咗錢賺埋明星幾好啊！但係唔係個個都好似佢哋咁白痴啊嘛，花生，我哋有眼睇㗎。阿三千，你真係為可伯好，你會將佢啲料周圍攞出嚟講咩？跟住啦，遺言又周圍攞出嚟去賺獨家料，梗係賺唔少啦佢。跟住啦，仲有啊嗱呢位阿五叫做阿五嘅朋友講得啱啦。咁而家邊個料理可伯啲後事，大家都關心呢樣嘢嘛？關心啊！今日佢講咗出嚟啦，嗰個花生又係獨家，關心啊！獨家料啊！你哋係咪好關心啊？可伯幾時死啦？唔係 ，sorry， 係咪關心可伯幾時燒啦？幾時係佢嘅喪禮啦？關心啊嘛，唔啱咯。佢一寫出嚟大大嘅標題，可伯喪禮點點點咩具體咩已經定咗啦，或者有啲咩詳情咁樣。河馬自己話冇攞佢12,000，話呢個唔理佢先嚇。爆標啦，直頭好多人睇啊，又賺幾多廣告費啊！一條片可能賺翻晒個喪禮所謂攞錢出嚟嘅嗰萬零蚊啊！啲人仲真係懵成食。嗱，早排阿四哥啊，唔係走咗嘅，我哋係幾時知㗎？未火化㗎，阿少梅嗰個阿可伯嗰個 ABC， 因為香港係咁樣嘅，可以雪成個月㗎嚇。係咁樣嘅，要排期啊嘛，好多你譬如佢要 book 大酒店啊，即係 book 嗰啲殯儀館啊、盛啊，好多嘢要排期嘅。咁另外嚟講咧，佢今日阿三千佢哋嗰邊花生台公佈出嚟咧，就話三千咧去東華三院申請阿可伯嘅身後事，就申請呢個東華三院伸出援手咧就批咗㗎啦。批咗之後咧就話佢哋就公佈咗嗰個大概嘅時間，就冇公佈具體嘅詳情，淨係話今個月尾阿可伯就會火化，就會有呢個喪禮舉行。咁但係冇講到幾時同埋喺邊個地方。咁佢話要保護可伯私隱喎，要保護可伯嘅5個仔女嘅私隱喎，因為可能可伯嘅5個仔女到時會出席喎，佢驚啲網台啊，驚啲媒體影到佢哋咧，就糾纏佢哋喎，唔好喎。嗱，阿勝利雙手創講得啱啦，人哋4個都係火化完再公佈㗎啦，人哋大明星一樣咁低調啦。你真係對阿可伯好嘅，你話哎呦我揞咗皮幾兩皮嘢出嚟啊！阿花生話㗎嘛因為咧東華三院咧佢淨係負責燒咗佢嘅咋，唔負責買個龕位俾佢㗎，係咪啊？個龕位咧，哇3000出心出力，功德無量，係嘛？哇自己揞荷包買埋個骨灰龕位俾阿可伯安放佢嘅骨灰，會簡直犀利啊！功德無量，阿彌陀佛啊！唔好意思，佢哋應該講阿門嘅，因為佢基督徒啊嘛，佢哋話係真係咁啊！係你就唔好周圍唱啦，咪搞掂晒先，好似阿四哥嗰單嘢咁樣搞掂晒先講咯。你做咩嘢攞出嚟呃流量啫？擠牙膏佢最叻㗎啦，係咪？嗱，好似阿三千俾啲錄音俾阿花生，佢嗰第一段留言係佢鬧阿河馬嘅，係嘛？阿可伯話㗎嘛，嗰個衰婆想我死。但係我就未死，我仲喺樹你做過啲乜嘢衰嘢你自己知，即係話河馬啊嘛。你到時唔好唔認就得啦。咁嗰段遺言啊嘛。咁另外一段遺言就話何咩偉係嘛？佢大仔唔記得叫咩名啦嚇。老豆而家喺醫院嚟啊，好想見到你哋啊，同你哋傾下偈啊，想出去啊，定係食碗牛腩河啊之類啦。唔通係3000分2日俾你㗎？分3日俾你㗎，唔係一齊俾你㗎。阿光頭佬，阿光頭花生，乜你好似擠牙膏咁樣，好似便秘屙一尿咁樣，逐啲擠出嚟啊！所以你哋唔該啲花生粉清醒下啦，呢啲唔係叫呃流量，叫乜嘢啊？呢啲叫呃流量、氹課金、食人血饅頭賺死人錢，跟住仲要將自己洗白。聖人啊，無非親非故嘅3000，賣咗可伯身，揾咗一段無良錢、陰公錢、陰質錢之後，突然間良心發現，所以喺阿可伯嘅仔女以及佢嘅髮妻阿河馬講到明，唔理可伯嘅婚禮啊嘅葬禮嘅時候，呢一位哇仗義人士。係咪啊？光頭3000挺身而出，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，幫可伯搞葬禮，買埋骨灰位俾佢，簡直可歌可泣，驚天地，一
鬼神，要唔要立個咩牌坊俾佢啊？人哋啲仔女不是上當，俾你們班流量佬追擊，肯定唔會露面，你們收皮。阿英知你唔知，你就算數啦，你唔好講咁多啦。而家咪講緊嗰班咁嘅流量佬咯，呢個第一。第二，嗰啲仔女上唔上當？咁我而家講緊嗰樣嘢啊，有個光頭佬咧，咪埋去拖阿餡伯嘅，跟住將阿餡伯嗰啲生前遺言啊，嗌啲仔女嚟睇佢啲錄音咧，喺阿餡伯走咗之後先公佈出嚟嘅，又唔俾啲仔女聽咧，明唔明啊？咁到而家到阿可伯啲葬禮啦，佢又好似好巴閉咁樣啊嘛，話自己出錢出力同佢買咗萬幾蚊個骨灰位嚟幫佢安葬啊，第日而家攞出嚟講啊，聖人啊，你明白未啊？英知，你明我講咩未啊？不過算啦，唔需要你明白啦嚇。既然你唔明白，由佢啦。喂，多謝阿 Maggie。好嗱，咁啊嚟啦喎。咁你咪唔好講咯。你驚嘅話，你真係維護可伯，包括可伯啲仔女嘅話，你做咩要講月尾要搞咩葬禮啊？你搞完先講。其實我哋外界估緊咧，已經搞完咗噶啦，可能係咪？咪大家唔講咯。你唔講冇人講㗎，花生。但係你又唔捨得賺嗰啲陰質錢啦，你就唔捨得唔賺嗰啲陰質錢啦。你係都要賺啦。咁咪攞出嚟威啦，又是全個呢個叫做係香港嗰啲 YouTuber 又攞嚟講啦，好多係咪啊？哇！據呢個咧有台光頭花生速遞嘅獨家消息爆料，哦，原來可伯嘅葬禮又已經定咗啦，具體細節已經定埋，不過就唔公佈住，就要即係唔好曝光嗰啲仔女。咁但係咧，哇，好犀利啊！3000真係聖人啊，攞錢出嚟啊，去葬可伯啊！算罷啦，啲人信嘅又係我都好拗頭嚇，係咪啊？你哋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啊？我都好拗頭，啲人咁都信嘅，仲要同佢講説話喎。嗱，我俾你睇下啊，睇下佢哋點講啊，笑死人啊！跟住仲喺度不忘啊，花生仲不忘去踩我兩腳，不忘踩我兩腳啊！3支乜嘢啊？咁就要帶尿片，咁所以唔方便出街嗰個咁嘅臭細啊！呢一個咁嘅鋪意咧，佢話阿伯錄音，話幫佢揾5仔女，佢點知等佢5仔女見佢，點知佢瓜咗啊？先播嚟流量係咪？同呢一個貝金啊！咁喂，咁我要收到啲錄音，我先至可以播得出嚟噶嘛？呢一個咁嘅臭西鋪意咧，係咪先？咁同埋你又知道嗰啲錄音係幾時錄嘅？我都唔知啲錄音幾時錄噶喎，咁總之收。咁阿伯嘅遺願，我咪播呢一個咁嘅臭西鋪意咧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呢早兩日聽過啦。阿伯嘅遺願叫你將段錄音播出嚟啊！等佢死咗之後，將段錄音播出嚟。阿伯嘅遺願係咪咁啊？即係點樣啊？等佢啲仔女背負一種叫做係永遠嘅痛啊、內疚啊、愧疚啊！你要一早要俾嘅，你早啲就俾佢啲仔女聽啦。無論啲仔女聽抑或唔聽，你都唔應該播出嚟啊！呢啲係個老豆臨死之前同啲仔女講嘅説話。可伯想公諸於世咩？你問過可伯未啊？可伯係咪親口同你講要公諸於世啊？仲有啊，可伯嗰5個仔女係咪想你將呢啲嘢公諸於世啊？你而家就話唔去公佈嗰個葬禮具體嘅安排，係為咗保護可伯啲仔女嘅私隱。咁你又將人哋個老豆同佢講嘅遺言公諸於世？哇！你份人都幾撚矛盾嘅喎，講嘢前言不對後語喎，幾違心嘅喎，你幾虛偽嘅喎，你真係好虛偽啊！光頭花生。唔係你覺得佢哋嗱？你哋覺得光頭花生虛偽嘛？即係咧一頭咧呢一邊咧就話唔好，我哋低調啲，唔好俾你哋公眾咧或者啲媒體咧就知道咧阿可伯嘅葬禮幾時舉行。一邊咧就講出嚟啦，月尾就搞啦咁一邊咧就話哎呀，我哋要保護阿可伯嗰5個仔女唔牽涉呢個事件，俾人哋空間，俾人哋有啲私隱係嘛？另外一頭咧就將個人哋嘅死鬼老豆臨死之前嗰番留言就公諸於世。虛唔虛偽啊？你哋話佢前言不對後語係咪啊？你既然你咁大義凜然嘅揞錢啊，揞荷包都要幫阿伯辦後事嘅呢位3000，你就唔好將。如果我怪錯咗你嘅話，我同你講聲對唔住3000，你可能咧都真係一個咧虔誠嘅教徒，你真心想幫我3000可伯嘅。如果係嘅話，你即刻收手，唔好再將你啲料俾阿光頭花生，因為光頭花生係一個賤人。佢會將你啲料攞去流量、課金。我唔知道你有冇份分啊3000。如果你有嘅話，我希望你收手，因為你係一個教徒，真係㗎。呢啲嘢食咗都有背脊骨落啊！
嗱，如果你有份嘅，咁啊抵我鬧你啦。如果阿3000哥、阿 A 倫哥你冇份嘅，只不過係俾阿光頭花生擺咗你上台，係嘛？將你啲料咧爆出嚟。嗱，你冇份分錢嘅，咁我怪錯咗你。我同你阿 A 倫哥即係3000講聲對唔住，阿柱仔真誠向你道歉，對唔住，好吧？咁你到底有冇份咧？咁我諗你自己會權衡，你自己會最清楚，係嘛？不過我覺得有份嘅可能性係極大咯，一次、兩次、3次、N 次。你睇到啊3000，唔係阿3000，你睇到啊花生將阿可伯，你俾阿花生嗰啲阿可伯嘅病歷食咩藥，佢都公佈晒出嚟，分析晒阿可伯係咩病，所有嘢咁樣去攞流量，你已經知道佢喺度揾緊錢啦。佢唔尊重可伯啦，其實。可伯係咪好想將自己嘅病情公佈俾全世界啊？你哋覺得咧？有冇可能啊？咁你一而再再而三又俾佢，可伯臨死嘅遺言同啲仔女講嘅又俾佢，鬧我河馬嘅又俾佢，而家去邊度搞葬禮嘅又俾佢。咁我好難會覺得你兩個唔係啊沆瀣一氣臭罌出臭草，你唔係蛇鼠一窩，我好難可以理解咯。若然我怪錯咗你嘅，對唔住啦，A 倫哥即係3000哥啊，咁你就大人有大量，原諒柱仔。不過我可以話俾你知，呢個光頭花生就100%係賤人，為咗呃流量，食人血饅頭，不惜食人血饅頭，賺呢啲陰質錢。所以嗰個叫咩 Lam 啊，嗰位咩佢自己講出嚟嗰個咧嚇。話花生個老婆喺中國城做咩啊？跟住冇仔生之類嗰啲咧，我唔知堅定流嘅。但係你若然係堅嘅，我都相信，因為佢份人太冇品啦，太陰質啦，真係噶。你由當時佢屈我同埋八姐嚟啦，好地地係咪一個大好青年，同埋八姐兩位大好青年，俾佢哋咁樣屈，又話我哋代表全香港人原諒咗可伯，又話我哋係可伯河馬嘅金主，又話我哋點樣去做埋晒啲衰嘢，教可伯同埋阿河馬做乜嘢。阿倫咪就3000咯，乜嘢都知，咪就成日扶出扶入阿可伯嗰個光頭3000啊！而家出埋錢幫可伯搞葬禮嗰個啊，皮幾嘢㗎佢話，即係花生話皮幾嘢幫佢買個骨灰位啊，幾聖人啊！阿利路亞！幾巴閉啊！同佢起個話供奉佢啊！第日要係咪啊？點解？因為聖人啊嘛，咁有愛心，幾有愛心啊！真係咪啊？兩個光頭佬一齊供奉啦，好唔好啊？第日等佢哋百年雞老之後，揾個手踭撞你嗰個係花生，嗰個係網台，嗰個係 YouTuber， 即係嗰個係一個主播，嗰個就係咧就攞啊3000，即係拖入啊可伯嗰個就叫3000啦。佢啲料就淨係賣俾阿花生嘅，兩個就係屎坑分錢。咁然之後嚟講咧，花生攞到啲料咧就威啦，就獨家料啦，就賺流量、賺廣告費，就要嚟賺埋課金啦。啊，明未？你好，阿伯桑，你準備開始喎，月尾喎，啊 ，OK 嘛？咁所以你哋覺得柱仔分析得有冇道理啊？覺得有道理嘅打認同兩個字啊，唔該。覺得有道理嘅打認同，覺得阿柱仔你對阿光頭佬有偏見喎，對阿3000有偏見喎，唔認同，咁你就打不認同啊！真係㗎。好啦，咁你今日聽下3000點講啊？就生唔知乜嘢㗎，咁又要帶尿片，所以唔方便出街。聽下河馬，唔係聽下花生今日點講好嘛？因為社工咧都有責任去通知翻呢一個咁嘅臭西河馬嘅，咁所以睇下佢啦。咁應該阿河馬都唔會走去㗎啦。咁佢一路咧3000功德無量，咁要趁呢一個機會咧，亦都要同阿3000功德無量添啊！你睇下，即係嗰啲人咧，犀利嘅真係。笑話3000啊，又話3000係乜？3000又係乜啊？即係尤其是早排啦嚇，咁一路就算阿百味 S 咧，都喺度周時喺度鬧緊阿3000，即係尤其是嗰個大陸公廁啦嚇，咁聽到嘛？佢講邊個係大陸公廁啊？你哋知唔知啊？呢個咁嘅光頭花生，你估下佢講邊個係大陸公廁？你哋估下？你哋覺得佢講邊個啊？大陸公廁喎，佢講邊個啊？有啲人已經有跟呢單嘢嘅就知道啦，成件事嗬，係咪啊？柱哥係嘛？因為阿藍雨花生嗰陣時咧就模仿阿河馬個名，
模仿河馬語河馬嘅口音，佢叫阿柱咧就應該叫阿次阿次咁樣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咧佢因為呢條友咧你認住佢啊，呢個佢一定係唔中意中國㗎，我話俾你知，聽下佢啲嘢你知㗎啦。叫我做大陸公廁，哇！嗰條大陸仔，嗰條大陸婆，嗰條大陸呢，咪呢啲人咯。佢挑起兩地矛盾，去嗰扎唔中意大陸人嘅，唔中意落國內嘅人，去到點關注佢 ，follow 佢，訂閱佢，明唔明啊？咪就呢啲人咯，你挑撥離間，咪就呢啲人咯。咁你就算你話我係公廁，你何必要加大陸兩個字呢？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唔係歧視中國，你係乜嘢呢？阿光頭花生，你可以叫我柒碌廁仆街廁乜嘢廁都得，公廁爛廁乜廁都得，你點解要加個大陸兩個字呢？大陸好失禮你咩而家？我想問下你啦，大陸失唔失禮香港啊而家？你帶呢啲咁樣嘅節奏，你為什麼呢？你憑什麼呢？其實佢唔認自己係中國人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又唔係好識中文啊！哎呀，多謝你哋陪我學中文啊！你唔撚識中文你爛啦！你成日咧問候人哋老母㗎。你聽我講啊！你聽我講啦，佢成日問候人哋老母，我點解會咁嬲佢？要攞出嚟講佢聽聽佢講乜嘢啊？你聽聽呢條友仔講乜嘢？係咁又叫人同佢道歉啊，呢樣嗰樣啊！我係叫呢隻光頭花生向我道歉㗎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屈我唔係可伯嘅金主。佢屈我係可伯嘅金主，佢屈我代表全香港人，代表咗原諒咗可伯，佢屈我係河馬嘅金主，各樣嘢屈我同埋八姐，佢屈錯咗。第二，佢再屈我話阿陳大文咧係我用變聲器嚟扮嘅，又屈錯咗。佢仲講咁多嘢嚟潑我污水，將啲污糟邋遢水潑俾我，吹翻我，砌我生豬肉，砌完之後就算數。後尾已經水落石出，邊個係可伯嘅金主？大家清清楚楚，邊個幫阿可伯？邊個係河馬可伯呢件事上面食緊人血饅頭？大家睇到晒，點解啲人會鬧佢呢？好啦，跟住嚟講係佢哋啊嘛，係咪？佢賊喊捉賊，惡人先告狀，從來爭我一句道歉，冇講過，仲批我，仲挑釁我，叫我報警。我一鬧佢，佢笠水㗎啦。2月21號我一定揾佢嘅。咁你話呢啲咁樣嘅人，需唔需要向我道歉啊？你覺得需要嘅打需要，覺得唔需要嘅打不。咁我咪叫佢向我道歉咯。你跟住你聽下呢隻咁樣嘅柒碌光頭花生講乜嘢喎？你哋聽一聽喎嚇，食緊人啲饅頭係咪 ？OK， 你聽佢講咯嚇。同佢道歉啊，呢樣嗰樣啊，我想講聲咧，如果你想揾人道歉嘅話，你翻去揾你阿媽道歉，咁啊生咗你個咁嘅仔出嚟，知唔知啊？即係呢啲咁嘅人咧，仲喺度又話其他嗰啲台啦佢或者個台入邊嗰啲人又話叫話3000又喺度抽阿白水呢樣嗰樣。咁而家阿3000咧真係出錢出力嘅，因為如果大家熟悉叫我媽道歉啊！佢話：阿光頭花生，我想問下你，做咩你咁中意講啲女人嘅，咁中意講人哋老母嘅？你有冇老母㗎？光頭花生，你有冇㗎？其實你應該冇㗎嗬。你咁中意問候人哋老母嘅，我都問候你老母好唔好啊？你老母我到時21號我就會兜口兜面，sorry， 2月11號我就會兜口兜面企喺你面前，跟住問候你老母。花生速遞姓劉㗎嘛？你係咪劉咩啊？你叫劉咩？劉嘢啊？劉西啊？西人嚟喎你，劉西人係嘛？我老母冇得罪你係嘛？阿花生，我得罪你啫係嘛？係你搞我先㗎，花生。係你嘅劉西人光頭柒碌龜頭花生，你搞我先㗎。我好簡單啫，我冇嘢要求啊，我要求你正式向我道歉啫。跟住你要問候我老母啊嘛，我咪問候你老母咯。我一定問候你老母㗎，你記住啊！標你有冇啊？我唔係講我隻標啊，我話標你有冇啊？阿花生，我話我條脷冇毛啊嗱，我條脷冇毛啊！你唔怕同佢打交，我打佢老闆咩？同佢打交呢啲人掂佢我都驚爛手啦！你睇佢寫樣就知啦，弱不禁風老阿伯老坑嚟㗎，打交我撞下佢驚佢冧啊！我做咩同佢打交啊？我開佢波唔係同佢打交，我同佢講道理啫喎。上一次我喺法院門口同佢講過一次道理㗎啦，結果佢咪
咪走咯，夾住條尾巴走咯。佢而家大聲挑釁阿門啊，叫門去搞佢啊嘛。阿門係仲年紀大過佢嘅阿伯，佢咪唔驚咯。見到我呢啲英俊瀟灑、高大威猛嘅後生仔，佢唔活啊？係咪啊，各位？不可以問候人哋老母，小心人哋錄屏。咁我問候人哋老母使唔使罰錢㗎？公共場合問候人哋老母要唔要罰錢㗎？嚇？公共勝利雙手創，等我問問律師先好唔好啊？喂，女方疑似女方 ，sorry 啊，未必係啊，都問候嗰個司機老母啦。咁啊，女方使唔使拉啊？記唔記得啊？往後掰啊！你想自己開門啊？向後掰啦！咁女方都話：你咁仆街，我屌你老母！你咁樣啊？你咁樣做生意，你死撚硬啊！你個實投訴你，係咪啊？咁都要，我唔會出手嘅，你放心，我絕對唔會出手啊！佢最好就揈埋嚟，我係直播住嚟同佢講，我話俾你知，佢最好就揈埋嚟，我睇下佢有冇霸氣哥咁有錢去請律師先，係咪啊？見到阿門唔夠膽講嘢，喺屏幕前大聲，佢都有講，佢同阿門佢有開門嘅波嘅，阿門年紀大啊嘛，唔使叫咩班兄弟，我想問